早晨，咁啊，早會開始啦。嗱，琴日見得到美股咧，就係三大指數做好啦。最主要嘅原因就係美債息就喺高位回落啦。咁所以整體嘅一啲嘅尤其是係一啲科技股份都繼續係推升嘅。咁啊，琴日都見得到道指、納指同埋標普嚟講咧，亦都係有個上升喺度。嗱，咁焦點之一咧，咁就係叫做今晚啦。咁美國方面咧就會有尤其是喺1月嘅通脹數據，咁呢樣嘢都會係影響到大家對於之後加息嗰個嘅步伐咧嘅一啲嘅影響嘅，咁所以就大家要留意翻今晚啦，咁啊美國1月份嘅通脹數字啦。嗱，咁外圍做好啦，咁今日睇翻黑期嚟講都做得唔錯，咁預計今日恒指都會高開嘅，咁啊喺翻25,000呢啲嘅水平啦，咁啊所以個情況都唔差嘅。嗱，咁今日嘅 agenda 就喺呢度啦。可以望一望，其實喺度嘅。嗱，咁消息面方面，咁我始終覺得就短期都會望住翻，例如美國嘅今晚公布嘅數據啦。咁而今日內地都會公布一啲嘅經濟數字嘅。咁所以今日嘅題目我就想講下2月份嘅投資方向同埋恆指走勢。咁然之後下星期開始先講翻一啲個股嘅消息啦。好，咁恆指走勢啦，咁呢度有幅圖啦，咁其實都係維持翻之前星期二啦，咁同埋之前嘅一啲嘅睇法。咁你話係差唔差咧？我自己覺得係已經係有個改善喺度嘅。咁大家都知道我係比較中意用保力加通道啦，咁所以之後嗰3幅圖都係用保力加通道去講嘅。咁啊再連埋RSI 同 MACD 就係個配合啦。嗱，咁如果用翻一個日線圖啦，保力加通道嘅日線。唔錯噶啦，因為已經連續4日喺一個嘅中軸樓上，咁而我哋都見得到 RSI 都有個配合啦，都喺60樓，即係喺50樓上嘅。咁 MACD 其實就真係有個突破喺度嘅，個原因就係佢企穩喺正，即係一個正數啦，同埋快線係升穿咗慢線嘅。咁所以如果今日都繼續高開嘅，咁指數方面真係唔差嘅。嗱，咁呢個就係一個嘅週線嘅睇法啦。嗱，咁週線其實就之前就大家比較擔心1月係一個假突破，咁現時嚟講就浮浮沉沉咗一段時間，即係 fluctuate 咗一段時間之後咧，而家又爬得翻上去。咁尷尬少少就 RSI 就未到50樓上，咁但係49.8，如果連埋今日再升嘅話，我相信佢企喺50樓上嘅機會都大嘅。用週線去睇14週嘅 RSI， 咁所以幾方面其實都係有個配合。我自己覺得真係指數方面唔差嘅。咁同埋我哋見得到喺農曆新年之後啦，嗱，咁雖然我哋見到叫做成交唔算話好多，琴日先叫做多翻啲，過咗1400億，咁但係北水嚟講呢幾日咧都叫做慢慢買翻嘅。咁過去嚟講，北水流入港股已經係流入咗19日㗎啦。咁所以呢個嘅情況，我自己覺得無論用技術上啦，資金流入方面啦，其實都真係有個改善。咁大家唔需要話咁睇得咁淡嘅。咁我哋就用保力加通道月線就睇翻今次上升嘅位可以升到邊啦。心理關口26,000就係今次一個升浪咧嘅一個嘅阻力位。咁即係大概如果計一計就仲有1000點到啦，咁都仲有個 buffer 喺度嘅。咁所以指數方面唔算睇淡啦。咁我哋用技術同埋北水去望啦。咁如果再去叫做上望嘅位置就大概喺26,000啦。嗱，咁呢個係2月份嘅一啲嘅投資嘅即係我哋要留意嘅一啲嘅情況啦。咁啊，美國、內地同埋香港方面都係有一啲嘅叫做元素去大家同大家去講下嘅。嗱，咁美國3月份加息嗰個嘅時間表，其實大家而家都係確認咗㗎啦。咁所以經過之前嘅一啲叫做一啲叫做即係經過之前嘅一啲嘅跌浪之後啦，咁啊，所以其實你見得到喺美債息加方，即係喺美債息再攀升方面個空間唔算好大。咁但係頭先都講咗啦，通脹都係美股嘅一個嘅壓力原因，因為通脹
如果再升溫嘅話，咁佢喺財政嘅政策方面，即係加息嘅步伐可能要加快嘅。咁所以今晚公布嘅數據，大家都要去望住。咁同埋除咗1月份之外啦，我哋要睇翻個趨勢，就係1月份啦、2月份啦。咁究竟個美國嘅通脹方面係點樣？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就係最主要影響美股嘅原因啦。嗱，內地方面其實就睇得唔差嘅。咁當然我哋見得到上證指數近期係有一個叫做高位會有個回落啦。咁但係去到現時嘅水平，例如23,250啊、3350呢啲位置咧，我哋覺得上證綜合指數開始揾到一個支持㗎啦。咁就係由過去1年啦嘅一啲技術支持位。咁同埋其實內地今年嚟講咧，始終嗰個政策面咧係比較寬鬆嘅，比起其他嘅央行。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比較期待就係話政策方面咧，會唔會有一啲喺行業方面係會有啲嘅扶持嘅。咁所以內地方面我相信就尤其是上證啦，慢慢揾到個支持㗎啦。咁大概3350呢啲位置啦，或者3250啦，保守啲，咁就開始會有翻一啲嘅支持位。嗱，咁港股方面啦，咁如果頭先都有聽都知道，睇法唔算好差嘅。咁同埋其實1月份個抗跌力其實對於喺美國同埋內地嚟講，或者係環球股市，其實都係表現得比較係有個抗跌力喺度。咁所以相信2月份港股嚟講都未必話係咁差嘅。咁啊同埋之後慢慢就係接住有一個嘅業績嘅公佈啦，啲企業嘅業績公佈。咁我哋要睇埋就係佢哋對於未來今年嘅一啲 guidance 啦。如果都唔算話係咁弱嘅，我哋相信港股今年嚟講咧，或者叫做2月份啦，我哋叫做第一季啦，都未必話咁睇得咁曳嘅。嗱，咁當然啦，咁講完一啲嘅 element 之後咧，咁我哋就再講埋一啲嘅叫做策略啦。嗱，策略方面其實如果大家仲記得之前第一季嘅策略同呢個咧，就我覺得都有啲類近嘅。咁但係可能一啲行業方面就有少少唔同咗。咁嗱，當然我哋之前都有講到一啲銀行股份啦。咁銀行股份其實無論係本地國際銀行又好，或者內銀都好啦，我哋相信受惠唔同嘅因素咧，喺今個月份嚟講咧，都繼續可以係叫做跑贏個市嘅。咁本地同埋國際銀行當然啦，就係受惠一個嘅加息週期啦。咁然之後內銀股咧，亦都會係受惠翻成個嘅貨幣寬鬆個政策方向啦。咁同埋估值嚟講，而家佢哋都係一個單位數字嘅 PE ratio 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合理嘅。咁如果係真係一啲嘅股份推介，我哋就會係覺得渣打銀行其實之前都有講過啦。咁追落後其實佢已經叫做爬咗匯豐㗎啦。咁但係現時嚟講，我哋都覺得基本因素方面咧，渣打其實都唔差嘅。咁中銀香港就破咗高位啦。咁但係其實個形態上都係繼續係有個向上突破嘅趨勢。咁所以中銀香港都係繼續係一個 topic 嘅之一啦。嗱，咁至於內銀方面嘅話，就有2間啦。郵儲行其實都過去嚟講係我哋嘅 topics 嚟嘅。咁之前就會係郵儲行加招商啦。咁現時如果真係揾一隻比較落後同埋個息率比較高咧，我哋就會講就係中國銀行3988嘅。咁第二就係高息股啦。咁個原因就係加息週期嚟啦。咁其實對於高息股嚟講咧，咁都會係有翻一啲嘅防守力嘅。咁我哋揀右手面嗰3隻股份咧，都係揀啲入5厘樓上啦。業績方面其實都會係比較穩健嘅公司。咁啊，例如中國銀行亦都係再講一次啦，佢大概有7厘半嘅。咁所以就個防守力都比較高。咁如果大家中意一啲嘅公用股嘅，咁就可以揀翻電能實業啦、6號啦。咁啊，因為佢都有5厘幾，咁同埋佢喺叫做唔同嘅國家發電方面，其實個業務應該都會係比較穩健嘅。咁航運股之一啦，中國海外其實不嬲都係我哋嘅即係叫做第一季推介之一嚟嘅。咁個原因就係佢息率喺今年方面同埋出年啦，即係應該講上年同埋今年咧，其實都唔差。咁之前發咗個盈喜，咁就話預計佢個收益係會有個 double 啦。咁所以預計佢喺上年個末期息應該都會係排得唔差嘅。咁預期息率都去到17%咧，咁我覺得防守力起碼喺短期嚟講都會比較高。咁能源方面，我哋相信就繼續係有個向上情況啦。咁琴日鋁價就係有個上升嘅原因，就係大家比較擔心就係始終內地有啲嘅 lockdown 啦。咁
對於翻一啲嘅鋁嗰個嘅供應會唔會因為 lockdown 而受到個影響咧？咁其實就大家比較關注嘅。咁同埋實要留意翻成個嘅能源咧價格現時嚟講有個上升趨勢啦。咁需求其實係有個改善嘅，即係嗰個需求面方面啦。咁而供應除咗就係話 lockdown，咁但係 lockdown 當然一啲即短期嘅影響。咁但係其實大趨勢嚟講，始終係有個環保因素啦。咁所以之後嘅供應，我哋相信都係有個下降嘅趨勢喺度。咁所以如果係即係揀能源嘅，除咗中鋁之外，咁江西銅都係另外一隻嘅選擇之一嘅。咁最後就可以講埋電信嘅即係營運商啦，即係電信股啦。咁最主要就係我哋見得到中國移動上咗 A 股之外咧，之後啦，咁其實佢 A 股表現咧係創到高位嘅。咁 A 股表現亮麗咧，都帶動到 H 股嘅中國移動就有機會繼續向上啦。咁第二就係估值合理啦。我哋見得到三大嘅電信公司嚟講咧，聯通而家係相對上係最落後嘅。咁所以如果真係去比較嘅話咧，我相信就如果依個行業，我哋可以首選就係中國移動啦。如果大家中意比較係追落後嘅，咁可以揀翻中國聯通嘅。好，咁啊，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以上提及嘅公司咧就有中國聯通嘅，唔該晒。